歌嘅團隊嘅伙伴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苦乳滋，另外咧就仲有清潤飲呢個孖寶啊。咁話說咧，大約1個月前啦，我就咳得好緊要啊。咁因為平時咧咳咧，大家可能都會去睇西醫啦。但係我就因為食西藥嘅話咧，個人會好散啦，好眼瞓啊，好攰啊，係好嚴，即係我覺得係都好影響工作嗰個效率啊。咁亦都見到電視咧，早排都成日都賣第二啲牌子嘅苦乳滋喎。咁知道原來苦乳滋咧對咳呢樣嘢都好有幫助。咁見到公司有苦乳滋，咁梗係買公司嘅苦乳滋啦。咁我睇咗啲説明書啦，咁佢就講話每日咧就1次，每次咧就1至2包咁樣。咁因為我嗰段時間咳得好緊要，我就唔係每日食1次咁少咯。咁我大約係2個鐘頭至到3個鐘頭啦，我就會食1條。咁而中間咧如果個喉嚨覺得好乾好渴咧，我就會飲呢個清潤飲呢個梨汁，咁雙管齊下。咁大約我都病咗前後係咳咗成3個星期先好返。咁大約我就係食咗苦乳滋，大約食咗係3盒，而呢個梨汁咧我飲咗係2盒嘅。咁當然點解佢好似成3個星期先至好返啊咁樣？咁大家要記住呢啲唔係藥嚟嘅，功效真係唔會咁快見效，因為你唔係藥咧，唔係撳低你嘅嗰啲病菌啦。咁所以個時間係需要耐少少。但係佢好嘅好在咩咧？我食咗之後唔會話好攰、好眼瞓啦。仲要加埋咧係好好味嘅喎。呢個苦乳滋咧就係酸酸甜甜咁樣啦。咁梨汁咧就係好甜，我平時我都會間唔中搣嚟飲嘅。咁知道最近咧公司咧亦都做緊呢個 promo 喎，苦乳滋超抵嘅，買5送1。我真係病得早咗，如果最近先病咧就會再食平少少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伙伴們你哋有需要嘅都可以買定啦，開門口，因為真係好有幫助咯。希望我嘅分享都幫到大家啦〜